而家輕鬆好多，基本上冇痛。咁而家就梗係可以啦。而家就 OK， 就係冇痛。膝頭哥痛大約年幾㗎啦，已經好難定。因為我做嘢咁耐都係以行同埋企為主嘅，長期咁樣我個膝頭哥呢一度痛啦，同埋呢個內側呢度痛咯。咁痛下痛下，跟住就會有時扯到落去後邊嗰度啦。有時行到上樓梯都行唔到，屈唔起啊，淨好似棘住咗咁樣。嗰個痛法直頭係我先生淨扶住我都冇辦法行，淨係直頭個膝頭哥。我諗做咗半年到啦，我就覺得開始真係鬆啲，同埋痛嗰個反覆情況咧係有改善嘅。而家我覺得嗰個較位撳落去都唔痛。內側啊，而家基本上係唔痛嘅，基本上改善到嗰個痛症。而家行起上嚟順啲啦，冇棘下棘下。而家行平路唔同，斜路都唔同，樓梯都唔同。以前就掹住佢行咯，而家係正常拖㗎啦。Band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機能再生幫到我。